大家晚上好啊！哇，又係亂七八糟，係啊，實戰環境就係咁噶啦。背後成排人等住我開飯啊，得鬼閒整到咁乾淨咁整齊，係咪咁講啊？大家屋企嘅廚房都係咁噶啦。啊，今晚呢，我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呢？我今日喺鮮魚檔見到好嘢喎，乜嘢嚟㗎？黃骨魚啊！OK， 咁啊，黃骨魚咧係一種淡水魚，接近呢個塘虱。本來咧，今日我見到有塘虱嘅，咁我想蒸塘虱食，但係咧突然間眼邊一閃，喂，有黃骨魚喎，咁所以咧就買咗黃骨魚。黃骨魚咧佢個肉更加嫩。如果大家覺得咧塘虱魚個肉都好嫩嘅話咧，黃骨魚個肉咧就更加嫩。咁今晚我想同大家今晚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呢？就係豉汁蒸黃骨魚。OK， 我首先呢落去洗咗佢先。嗱，咁我就稍為攞水咧就沖一沖佢啊。嗱，大家唔好睇我呢個係污糟水啊，呢個叫做米水、洗米水啊。不懂的話麻煩你去Google一下啊。唔好再喺度，即係連入廚基本嘅知識都唔知，就喺度亂咁講嘢嚇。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咁其實有啲咩材料咧？就薑啦，跟住辣椒一隻啦。呢個先係重點啊！呢個係乜嘢啊？呢個咧就係我自己打嘅豉椒醬嚇，即係嗰個豆豉醬。OK， 萬用豆豉醬。嗱，咁我稍為啲魚咧，我擺埋一邊先嚇。咁啲嘢擺埋一邊先。嗱，啲魚咧，咁我喐一喐過嚟俾大家睇下。咁啲魚咧，基本上都係嗰種清潔嘅即係嘅手勢㗎啦。就係攞水捽一捽嗰啲空腔啦，捽一捽啲即係嗰啲腮位啦，就等佢冇咁腥啦。OK。嗱，今日因為咧呢個黃骨魚咧就今日比較大條啊，咁可能咧大家會見到有陣時候會細條啲嘅，咁呢個大條咧，即係今晚咧我哋係3個人食飯，所以咧就一人一條咧就剛剛好噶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啊？我捽完之後咧，佢馬上咧就即係變成紅色啦，因為有血水啊嘛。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基本上咧清潔海鮮。嗱，呢個就真係污糟啦，要倒啦。咁清潔海鮮咧，我哋必須要做嘅一啲功夫嚟嘅。嗱，咁咧黃骨魚咧，大家要小心喎。嗱，呢啲刺咧，即係呢個位咧，冇對到焦啊。嗱，呢個位咧，佢有啲毒刺嘅。咁通常咧個魚檔咧就會幫你剁咗佢噶啦。咁我叫魚檔幫我劏嘅。咁但係有陣時候佢忙中有錯咧，大家要檢查一下。最好咧就係自己檢查一下咧，就唔好俾佢吉親啦。吉親嘅話好赤痛噶。OK 咁嗱，呢個背脊咧都係有呢個毒刺嘅，咁都係啦。咁魚檔幫你剁咗佢，咁你提一提佢啦。咁通常佢都會照做噶啦，但係可能會忙中有錯剁漏啊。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而家咧進入咧我哋一般處理呢個係即係我處理呢個魚嘅基本程序啦。大家記唔記得啊？我點做啊？記唔記得啊？冇錯啦。嗱，咁咧就首先咧就係攞少少鹽啦，反轉佢先，攞少少鹽咧就揦一揦佢，跟住然之後胡椒碎啦，胡椒粉啦，其實喺呢個部分咧，其實胡椒粉會更加好嘅。OK。好，跟住然之後咧，落少少酒啦。呢個咧就係基本上標準嘅除腥方法。OK，大家要記住啊。嗱，咁呢個係垃圾袋，大家都清楚噶啦，睇慣我就。如果睇唔慣嘅話咧，就我話俾大家聽，家廚香港嘅家廚通常都係咁噶啦，方便自己啊。嗱，跟住然之後又係啦。就攞手捽勻佢啦，咁小心佢嗰3條倒刺喎。雖然話斬咗啫喎，
但係都會係有機會慘親手，大家要注意啊！嗱，咁咧就將呢3條魚咧就酒啊鹽啊捽勻佢啦。大家記唔記得我用鹽係咩意思啊？令到佢脫水跟住然之後咧酒係同埋胡椒係咩意思啊？除咗佢二線菌，就一定可以令到佢嗰啲腥味去晒㗎啦。OK。咁呢個咧就係標準順德人嘅蒸魚法。我呢啲蒸魚咧，我話俾你聽咧，我好多蒸魚啦，基本上隔夜，通常咧就算隔夜嗱，而家就清洗啦，即係隔夜咧翻叮翻咧，翻熱翻咧都唔會腥嘅。但係咧，大家應該有個經驗即係嗰啲魚咧蒸魚或者係炆魚都好一翻叮咧就會係即係會好腥嘅。但我咁嘅做法咧，就算你翻叮隔夜食咧，都唔會腥嘅。我呢個好有信心因為都幾廿年都係咁樣做㗎啦。咁我個仔係特別中意食嘅，有陣時候我個仔仲抵死，佢話：喂，老豆，好似啲魚咧隔夜咗凍咗仲好食。我話唔係話你唔腥咩？佢話唔腥喎，好好味喎。咁即係希望大家明白。即係每一個處理嘅手法都會有佢嗰個效果出嚟嘅。好啦，嗱，咁除咗係我哋係即係已經沖洗乾淨啦。嗱，你唔好以為咧，嗱，點解好多嘅人咧？嗱，我特登俾大家睇呢盆水，呢盆水都仲有啲血水嘅。咁有啲雜質喺度嘅。嗱，點解咁多嘅廚師都會教你咧？即係蒸完嗰啲蒸魚水唔要咧？個原因就係睇下呢盆水，你以為洗完之後好乾淨啊？要經過我先頭嗰個程序先至叫做真正乾淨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嗰啲即係蒸魚水咧，都會帶有好濃烈嘅腥味嘅，尤其是某啲嘅魚。咁所以咧，大家我不厭其煩，我條即係整嘅魚，我都教大家用呢個方法。點解咧？因為整完之後一啲都唔腥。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整完之後都仲要做多個程序嘅喎。咁熟悉我嘅朋友，睇慣我嘅朋友都知道係點樣噶啦，就係索乾啲水啦。本來咧先頭有啲潺嘅，咁我而家咧，我咁樣整一整之後咧，我而家摸上個魚身都好爽噶啦，已經。咁索乾佢啦。咁做埋呢個步驟之後咧，之所以叫黃骨魚你佢好似都嗰啲油都係黃嘅個肚嗰度。咁咧即係做完呢個步驟之後咧，咁我可以保證大家咧嗰啲魚汁咧就可以用翻嘅。咁我都之前講過啦，好多時候點解一定要用蒸魚豉油啊？個原因就係因為個師傅都會教你咧倒走嗰啲魚汁，咁你變咗咧，你食唔翻原本嗰條魚嘅鮮味啊。OK， 咁所以咧咪就要靠呢個係蒸魚豉油去提鮮咯，提翻個味出嚟咯。OK， 咁而家基本上咧嗰啲水都七七八八冇晒㗎啦。大家咧可以放心，嗰啲魚汁蒸出嚟咧都唔會腥嘅。OK， 處理完啦喎，我擺埋一邊先，跟住然之後我做乜嘢啊？刮薑大家都睇到嘅，我咧基本上咧。即係都係一般家廚嗰種手法啦，都係咁樣做噶啦。點解成日都我要擺個即係袋嚟做垃圾袋咧？喺我面前咧，個原因就方便啊嘛。OK， 刮薑好簡單嘅啫，跟住然之後切薑啦。其實咧，用我嘅即係嘅配方嗰個豆豉醬啦，萬用豆豉醬。萬用豆豉醬就呢一盒啦。咁咧，我會喺說明嗰度咧，會俾翻條 link 俾大家點樣去製作啊。切薑就好簡單嘅啫，拍平佢，跟住然之後。
咁啊，你想切幾幼都得嘅，你想切幾粗都得嘅。咁咧，其實咁樣切咧就可以係即係啲薑咧就切得整齊啲，唔會岩岩巉巉嚇。好，搞掂。嗱，如果大家想切幼啲咧，再幼啲都仲得。嗱，咁啊可以俾大家睇下有幾幼啦。咁啊，上次啊有個啊唔好話我記仇啊，即係有陣時候我真係唔係好明嘅，即係大家工作環境唔同啊，咁你有意見咪大家分享下咯，係咪啊？無需要講到自己一日切10斤薑，跟住然之後話自己切到幾幼。嗱，我要再幼啲都仲得，主要視乎咧就個用途。咁切咁幼嚟做咩咧？我好多時候咧要切到咁幼咧，就係因為我要開薑醋食嗰啲蟹醋咪可以切到咁幼咯，係咪啊？咁如果蒸魚嘅求其切差唔多就 OK 噶啦，但係呢次咧我都切得好幼，又切快咗費事突然間又俾人話我你呢啲唔夠專業啊點。喂大佬，我真係唔好明嗰啲人咩心態咯，即係嗱大家又唔好介意我咁多廢話。咁有陣時候我主要想講嘅就係人生嘅道理，做人需唔需要做到咁呢？我想問下嗰啲人。OK， 大家各有各做啫嘛，啱唔啱啊？喂，如果你唔肯拍片去同大家分享嘅，你有更高嘅技巧嘅，你講嚟都冇用啦，你柴人台冇意思㗎，係咪？好嗱，咁啊整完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做咩咧？嗱，呢個豆豉醬咧，之前有朋友咧就話，喂即係話我個豆豉醬咧好硬身喎，好乾喎，點解？因為我要長期儲存啊嘛。如果佢濕嘅話，咁咪唔得咯。嗱，咁我攞翻隻辣椒出嚟啦。咁我先嚟洗咗，大家都見到嘅。咁啊，切辣椒絲啦。嗱，如果大家咧唔驚食辣嘅話咧，即係唔中意食辣嘅話咧，呢個辣椒絲就俾少啲或者唔放都得。咁嗱，大家見到我呢隻辣椒好大隻嘅，呢啲叫做泰國鳳眼椒啊。我中意用佢即係用一隻就夠啦。平時 OK 好嗱，跟住之後嗱仲好香啊！我呢度已經擺咗成個幾月㗎啦，由3月擺到而家㗎啦。即係足足有成2-3個月㗎啦 ，OK？ 咁點解我要炒到咁乾呢？可以長期儲存啊嘛。好嗱，跟住然之後大概咧放2大茶匙。咁嗱，先就話啦，咁有啲朋友就話：喂，你好乾喎，好難用喎。所以咧呢個時候我哋就要開翻佢，可以放少少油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加呢個係少少嘅水啦，就熟嘅水唔係生水啊，咁少少就得噶啦。嗱，咁開翻佢咧就得噶啦。咁咧嗱，呢個咁啊炒過嘅豆豉醬，咁啊有啲新嘅朋友仔唔知啦，即係唔知我會即係炒咗個豆豉醬啦。呢啲豆豉醬咧，佢入邊咧我加咗呢個陳皮啦、蒜頭啦、薑蓉啦。有蠔油啦，有糖啦，有少少雞粉啦咁樣，所以咧呢個辣椒醬唔係辣椒醬，呢個豆豉醬咧就好夠味嘅，而且係偏甜嘅。咁咧等陣間咧我哋蒸熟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乜嘢啊？我哋就可以係就咁落生抽，再配合埋我嗰個唔腥嘅魚汁，咁咧整道魚咧就蒸魚咧就會好出彩噶啦。OK 得唔得嗱？大家睇唔睇到？嗱，而家我搞翻稀佢啦，我嗰個萬用豆豉醬就係咁樣用嘅。咁先頭咧，我咪加咗水嘅，又加油嘅。其實正路係用油嘅，不過我就費事俾人話口實即係話我用咗油太多，咁所以咧我就用水去開佢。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每條魚咧就擺勻佢。
嗱，呢個豆豉醬咧開好咗之後咧，你係擺1年半載都唔即係擺幾個月都唔怕嘅。咁啊，亦都有啲朋友仔啦，就話翻俾我聽，1個禮拜都唔使食晒，點解？佢話我又送俾朋友，我自己又好中意食，咁啊食下食下，咁啊食咗好多啦。OK。嗱，咁咧我呢個豆豉醬咧就係基本上唔放薑絲都唔會腥嘅。咁但係點解我會放薑絲咧？我之前我蒸魚我都解釋過，因為我本人咧就好中意食咧，即係經過豆豉醬浸過嘅薑絲嘅。OK， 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嗱，咁啊基本上攞落去蒸就得㗎啦。咁啊等陣間我開火蒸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咯喎。嚇，係咁啦，等陣間見啊！好啦，大家咁咧先頭咧我就已經係同大家介紹咗點樣處理嗰啲黃骨魚啦。咁而家咧水滾啦，咁啊梗係要放魚落去蒸啦。嗱，咁咧就蒸魚咧，咁啊我成日都講話8分鐘啊10分鐘啊。咁其實個原理係點樣嚟嘅咧？嗱，我先係上咗鑊蓋，校咗時間先。咁呢條魚咧就3條魚計啦，就唔算係太厚身嘅，咁所以我8分鐘就夠噶啦。嗱，咁其實咧蒸嘢咧嗰條方嗰個時間係點樣計嘅咧？一般嚟講就係計佢嘅重量乘以0.8就 OK 噶啦。即係話咧，通常我哋買嘅魚翻嚟咧10兩啊11、2兩咧，大概係蒸8分鐘9分鐘到。咁如果譬如話超過1斤嘅，咁啊12分鐘一路上嚇。咁啊，我哋家廚嚟講咧，就好少會話蒸斤半以上嘅，所以咧你好難得會蒸到超過係20分鐘嘅。OK， 記住蒸魚嘅時間就0.8，佢個重量計佢嘅重量，然之後乘以0.8，基本上咧就錯不了噶啦。OK， 嗱呢個咧就formula嚟嘅。咁你話喂唔係喎，咁難計數我唔識計喎，咁點算啊？咁嗱一般嚟講咧，如果薄嘅魚咧，薄到咧好似我哋手指咁薄嘅話咧，一般嚟講6分鐘就可以噶啦。咁如果係厚身少少，佢本身咧又有腹腔啊或者各樣厚到咁厚咧咁咧就大概8分鐘起跳，咁就一定錯不了。但係記住啊，無論你蒸幾耐都好，蒸魚咧我哋好少會蒸過12分鐘嘅。咁如果你都仲係驚住話，哎呀唔得喎，我又驚住過熟，但又驚住唔夠熟，點算咧？有咩辦法咧？上次咧我喺我唔記得係蒸生魚嗰度我有提過嘅，我就話揭開個鑊蓋，見到嗰隻魚眼珠突咗出嚟，白色嘅，即係直頭成個魚眼咧個粒咧就突咗出嚟，爆咗出嚟嘅，咁就一定熟噶啦。因為連魚頭咁大嘅胸腔佢都可以熟嘅話咧，魚肉就一定熟嘅。OK， 得唔得？嗱，呢個基本上蒸魚嘅技巧啦，其他嘅嘢就唔需要噶啦，直接計時就得噶啦。OK， 嗱，等間蒸好咗之後，我落葱啊蘸油咧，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好啦，8分鐘響咗啦，熄火先，睇下佢個結果如何啊！睇下先，哇好多汁下喎！嗱，咁咧我先頭講咧8分鐘就一定熟嘅，咁點樣去確認佢熟唔熟咧？大家睇唔睇到個魚眼啊？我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魚眼咧。一蒸熟咗佢就會發白，然之後咧就會爆眼珠噶啦。咁佢突咗眼珠出嚟就一定熟嘅。OK， 蒸魚咧最好嘅結果咧就係即係剛剛好熟啊，剛剛好即係仲係黏住少少骨嘅咧就最好嘅。OK， 咁我而家咧就放葱落去啦。嗱，咁我哋香港人之所以蒸魚蒸得好食咧，個原因咧就係即係我哋咧好講求、好着重咧，就係蒸魚嘅時候，熄咗個抽氣先啊，嘈住大家。即係蒸魚嘅時候好講求嘅咧，就係剛剛好熟，同埋咧我哋啲葱啦。我哋咧通常都唔會係翻熟嘅，即係唔會焗熟佢嘅。OK， 咁咧我知道好多家廚咧就中意驚住啲葱唔熟，其實咧啲葱咧就要生葱，然之後潑滾油咧個效果先係最靚嘅。OK， 咁我因為中意食葱啊，所以放好多葱啦
咁好啦，嗱，咁啊呢度基本上就係咁咯喎。咁咧嗱，而家大家咪見到好多汁嘅。咁如果大家咧即係唔想要太多汁，點算啊？咁就倒咗佢。咁啊剩翻咧大概係幾湯匙嘅份量啦嚇。因為點解咧？太多嘅水咧，其實咧就會影響個魚味嘅。咁當然嗱，我有啲嘅蒸魚咧，我會特登留多啲汁嘅，因為點解咧？佢特別好味啊嘛。譬如話上一次嗰個蒜子蒸龍躉腩咁樣，因為我係醃過嘅，嗰啲醃過佢本身有味喺度嘅，所以我唔怕留。但係呢啲咧，我就會盡量咧就唔好留咁多。OK， 咁啊倒翻落隻鑊就 OK 噶啦。跟住然之後咧，嗱我哋咧就進入下一個程序咯喎。等陣間咧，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啊，唔好走開啊，唔好熄機啊，我仲要總結嗰個先係最精彩嘅部分啊！好啦，嗱，而家咧我就燒滾咗啲油啦。咁而家咧我就潑滾油落去，潑滾油落去嗰啲葱花、嗰啲葱絲嗰度。即係大家咧唔使驚話嗰啲葱唔熟嘅，其實咧最好食嗰個效果咧，其實就喺嗰個滾油潑落嗰個葱花，跟住然之後再加上呢個醬油嚇，咁咧。就呢個咁嘅蒸魚咧，就真係簡直係 perfect 到不能夠形容噶啦。嗱，咁咧我哋倒豉油嘅時候咧，就倒翻落去呢個係葱花嗰度，等咧嗰啲滾油滲完啲葱花，嗰啲葱汁咧就滲咗落去，跟住然之後我哋再用豉油去淋嗰個葱嘅表面，再由佢滲翻落嗰啲魚嗰度咧，咁就成條魚咧就好鮮美㗎啦 ，OK。咁嗱呢個咧就豉汁蒸呢個係黃骨魚咧，咁本身咧就係珠江一帶流域嘅非常之流行嘅一個即係蒸魚嘅一個菜式啦咁樣。咁咧呢一個嚟講咧，佢主要就食佢嫩滑同埋香 ，OK。咁所以咧，我哋係唔應該蒸得太耐嘅。反正就係基本上，我哋香港人又好，或者係粵菜都好，我哋好講求蒸魚係剛剛好熟。最好咧就係蒸好之後上台撥開啲魚肉，剛剛好嗰啲骨仲係黏住少少肉嘅咧，就為之最 fit 最好嘅一個蒸魚嘅效果。OK， 咁啊可能或者外省人咧佢即係中意蒸熟啲，咁啊可能佢咧會係同大家講要蒸長時間啲，其實唔係嘅 ，OK。不過當然度度都有唔同嘅食法啦，咁啊但係食過呢種咁嘅蒸魚法咧，基本上就翻唔到轉頭噶啦 ，OK。咁嗱，而家咧就總結下啦，咁啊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啦，嗱，咁啊有幾樣嘢嘅，咁啊第一啦，大家要記住我所有嘅蒸魚嘅菜式其他。即係煮魚嘅菜式咧，基本上都一定係經過乜嘢啊？酒、鹽同埋係胡椒粉呢三樣嘢醃過之後先至係完成嘅。點解咧？呢個係大家唔好誤會。點解咁講咧？就係話唔好誤會咧，以為咧攞水沖完佢之後沖乾淨佢就一定係乾淨嘅，其實唔係嘅。個魚身咧表面仲有黏有好多嘅二線體，而呢個唔係二線體，係叫做二線菌。而呢個二線菌咧就係產生呢個腥臭味嘅最重要嘅來源。如果我哋能夠完全將佢清除嘅話，我可以同大家講，無論大家咧點樣搞條魚咧都唔會腥嘅。嗱，順德人咧之所以全世界出名食魚叻蒸魚靚，點解咧？佢就係用咗先頭我講嗰個方法。咁另外咧，咁當然一個題外話就係順德人咧，佢哋養魚咧，佢哋有一個叫做唔記得叫做沉澱法定乜嘢法啦，沉土法啊定咩法？佢可以令到啲魚咧係完全唔腥嘅咧，就係佢喺賣之前咧，佢係餓嗰啲魚15日。用清水不斷咁換水，養嗰啲魚15日，然之後先攞去出去應市。所以咧，全世界好奇怪嘅一樣嘢就係，喂，淡水魚可以食得魚生嘅咩？你唔好理喎，順德就有個順德魚生喎，好出名嘅喎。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哋有嗰個清理二線菌呢個概念，而清理二線菌咧，
除咗係我先頭介紹嘅，即係酒鹽胡椒洗佢之外咧，就係先頭講嗰個養魚嗰個技術。OK， 好啦，嗱咁咧，當你做咗呢個過程之後就唔腥啦。咁但係都唔係㗎喎，咁仲有好多嘅其他嘅程序。咁咧就我用嘅係自己打嘅豆豉醬啦。咁大家可能會問，如果第一次睇嘅話會問，亦都未食過我即係分享嘅嗰個豆豉醬自製萬用豆豉醬嗰種野味法。咁大家會問，咁點解要整自己嘅豆豉醬？點解唔係即直撈呢？嗱，我阿媽嗰一代呢，佢哋就會自己撈嘅，即係通常就係蒜頭豆豉、糖豉油咁樣撈啊，係咪啊？油咁樣撈啊。咁但係咁樣撈呢，有個問題呢，就係佢唔能夠完全散發到豆豉嘅香味，而且呢，嗰啲蒜蓉係生生地嘅。咁變咗有種辛辣嘅感覺，就大家咧就可能會覺得仲爭啲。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如果你冇炒嗰啲豆豉醬，冇加陳皮落去咧，變相咧就係話你嗰啲豆豉醬就好容易會蒸魚會腥嘅。但係如果用我哋自己自製嘅萬用豆豉醬，因為加咗陳皮落去咧，嗰啲魚就算你唔放薑都唔腥嘅。所以點解酒樓咧佢哋係你發覺佢蒸魚雲係唔會落薑噶，但係佢一樣咁野味，點解啊？因為嗰啲豆豉醬咯，因為嗰啲豆豉醬有陳皮咯。OK， 得唔得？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喂，你蒸好咗之後，嗱，我見咧好多人咧習慣咧就係話，驚住啲葱唔熟啊，焗一焗佢先。其實呢個動作係唔好嘅。正確嘅動作係乜嘢咧？就係直接生葱蘸熟油。呢個咁嘅效果先至係最能夠發揮我哋香港人蒸魚或者係粵菜裏邊蒸魚嘅精髓，最後尾嘅提香。OK， 得唔得？好啦，講到話熟與唔熟，先頭講咗啦，重量乘 0.8 一定錯不了。一般嚟講，我哋好少即係家廚嚟講，好少會買翻嚟條魚係超過1斤嘅，咁所以咧蒸8分鐘至12分鐘一定錯不了。都做唔夠咩？睇個魚眼嚇，嗱，我俾個魚眼俾大家睇下，睇個魚眼，佢個眼球完全硬化，然之後爆眼珠爆咗出嚟嘅咧，就一定熟。OK， 最後總結，我哋香港人之所以蒸魚全世界知名咧嚇。就算內地嘅廚師都唔夠嚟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永遠咧掌握嗰個火候係剛剛好。剛剛好係咩意思咧？上到台嗰碟魚都仲係黐少少骨嘅，少少嘅啫。最理想嘅咧就係食到最後嗰啖，佢個炙熱咧剛剛好，最後嗰條脊骨嗰嚿肉咧就離骨。呢個咧就最神乎其技。但係唔係咁多人掌握得到，但係如果大家咧能夠做到咧，食到最後仲有少少肉係黏住嗰個骨嘅話咧，已經係非常之可以打90分以上噶啦。OK， 蒸魚唔難，蒸魚看似好簡單，但係好多小技巧，大家一定要記住。點樣除腥咧？點樣令到佢更加野味咧 ？OK， 呢個係關鍵。點樣去令到佢剛剛好熟咧？呢個又係關鍵。OK。好嗱，分享完啦，咁我又煮下一道餸啦，跟住落嚟就開飯啦嚇，唔同大家講啦，拜拜，多謝收看嚇。